啱未，Vincent？開咗啦，錄緊啦。好，錄緊，OK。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好高興啊，但係有來自各方嘅朋友，咁咧就今日講一講咧，我公司咧介紹下我同埋我 partner 啦。咁我 Thomas Sâu，咁啊，大家都應該見過下啦，大家都見過下噶啦嚇，喺 Zoom 又好，喺香港又見過。咁咧就我喺溫哥華啦，主力啊大部分時間都喺，咁就間公司咧就以前大家識我嘅時候係 Digital World 嚇數碼世界。咁而家咧就我哋有個新嘅 business partner 啦，阿 Joey 啊，我介紹佢啦。咁咧就係我哋就再reorganize 一間新公司，我哋叫做 Health Pro。Health Pro 咧意思係我哋個中文叫健康寶，堡壘個寶。咁 Health Pro 咧就係除咗我一路大家認識用做開嘅 B-Molar 空氣潔淨機啦，係亦都係香港呢個科學園產品啦，就係做空氣潔淨嗰個範疇之外咧。咁而家我哋係做多咗好多其他嘅產品嘅，包括一啲係即係 healthcare 啊，仲同健康有關嘅其他產品啦啲 supplement 啊，同埋一啲equipment 咁樣。咁就最近咧，我哋喺大約係喺6月初咧，6月開始咧，我哋做咗新產品。咁呢個產品咧就係因為我哋喺我哋嘅新 office 啦，咁啊 Vincent 都好開心，Vincent 佢落咗嚟，我哋溫哥華咧同我哋主持一個開幕講幾説話。咁咧我哋就正式新 office 開幕嘅時候咧，就開始 introduce 呢個叫 Only Life 呢個咁嘅我哋叫做 PMF 嘅產品。咁可能Wing 都可能有啲認識關於 PMF 呢樣嘢。咁我就咁你開始前啦，就Joey 喺度嘛，Joey。係喺度，Joey 喺度，係你 show 你個樣出嚟啦，不如嚇。係收咗噶啦。同埋打下招呼啊！咁呢位係 大 Joey 家好。係我嘅我諗2、3年前呢，就加盟咗我哋係一齊一個 business partner 做一間新公司去做多啲嘅產品嚇。好啦，咁我就正式開始講啦。咁呢個 Only Life 嘅產品咧，佢係一間background 係咩咧？咁我就開始講個 background 先啦。我就 start 第一個 PowerPoint 先啦。咦上面遮住咗睇唔到啲啦。Run slideshow 嘅。好，大家睇到啊，清唔清楚？清楚，清楚。咁係呢一間咧嘅公司咧係喺邊度咧？個總部咧喺新加坡總部。咁佢喺香港、馬來西亞、印尼、日本、台灣、美國同加拿大咧等地咧，我哋都係有公司或者係有showroom 噶啦喺泰國都有。咁而家佢係sorry，佢嘅貨咧出貨咧就去到152個國家，全球係去賣嘅。咁全部都係我哋係會安排運輸啦包括去美國其他咁亦都喺中國咧，中國因為係比較嚴啲咧，咁佢哋呢個產品用一個直銷嘅形式咁樣講下咩叫直銷啦咁變咗嚟講喺中國咧，佢哋係要有一個特別嘅牌照去做，咁咧就係要有一個 license number，咁通常都係佢哋本來國內嘅產品㗎啦。咁而家中國嗰度上面點做咧？中國我哋呢個 Only Life 係有8個點喺上面嘅，咁呢啲叫實驗館、體驗館叫體驗館。咁所以啲客人咧多數都會去啲體驗館度咧，可以試呢個機。知道個效果，知道嗰個功能等等嘅嘢咧，咁佢買嘅時候咧都係由香港發貨經呢個 e-commerce 啦咁佢哋用電商嘅方式咧係運上去俾客人嘅，咁所以喺國內咧都係暢銷咗好多地方包括係上海深圳廣州等等都有嘅，全部都有噶啦咁每個月嘅營業額咧，而家係暫時去到6億加元。6億加元每個月咁就係相當一個都幾 good size 嘅 company 啦，已經係咁年增長都係舊年同今年比咧係增加咗150%。咁呢間公司係一間科技嘅公司啦，研究一啲新嘅科技啦。咁公司埋好耐歷史係4年，但係咧佢係專生產一啲咁嘅科技嘅產品。咁而 PMF 咧係基本上有幾十年歷史㗎啦唔係新嘅產品嚟。不過佢攞咗專利啦，將呢個 PMF 同埋另一個叫泰克。Touch 嘅科技啦，Terahertz 我叫做就將佢合併咗，而係將佢係引咗喺一個家用嘅機度唔再係醫院嘅專利，再唔係 clinic 嘅專利，咁而咧係普及化。咁咧而家呢度睇到有8個點咧喺呢個香港同埋係喺國內嘅包括喺尖沙咀
喺福田、廈門、北京、上海、廣州、佛山同埋浙江。咁啊，如果大家上面有啱喺大灣區或者係國內嘅行走嘅話咧，需要一啲客戶呢個機點樣去試嘅話咧，咁呢啲地方我哋都係有體驗館俾佢試嘅嚇。咁當佢攞咗打咧，就會由香港運上去啦。咁呢個科技咧係由瑞典發明嘅、研發嘅。咁因為嗰個晶片同埋嗰個設計方面咧，係由幾個國家分別負責啦。我哋係用日本嘅芯片啦，咁就同埋用德國嘅電腦設計咁而且咧大家一樣都喺 iPhone 一樣啦，喺中國度組裝嘅。咁至於佢嘅認證咧，喺全球都出口國家都做晒啦，包括美國、加拿大啦。咁就所有嘅認證都攞晒歐洲等等嘅話咧，咁所以呢個機咧係大家可以request 攞嚟睇嘅。咁呢啲認證都包含下邊列咗啦嚇，日本、台灣、印尼、泰國等等歐盟等嘅地方。咁呢個機咧係證實咗咧，我哋因港內咧有好多認證係做咗好多嘅實驗，做咗好多醫院甚至有啲好多科研嘅實驗啦去證明呢個機咁每一個科研嘅research 或者報告咧，我哋都係有個可以俾條link 俾大家去睇詳情嘅。咁但係呢度冇辦法講得晒啦。咁呢個 PMF 咧，我哋有隻叫 PEMF 啦，因為 EM 讀 M 啦，所以通常都一般佢叫 PMF。係咩嚟嘅？係個叫做脈衝電磁場嘅醫療方法。咁其實喺脈衝治療場電磁場咧係好耐嘅科技。其實咧係一個人體同埋地球咧係一個磁場嘅magnetic 嘅 field。咁係基本上咧喺好耐之前咧係呢個太空總署啦射啲太空人上去太空，翻落嚟咧發覺佢哋身體都好有啲毛病。咁點解？因為喺無創狀態離開咗地球電磁場咧，佢哋係有產生呢個問題。咁翻到嚟之後咧，嗰段時間就冇事喎。咁但佢哋生物研究咧，發覺原來咧係一個電磁場影響咧。如果離開佢嘅話咧，係會有一個身體嘅毛病咁而呢個電磁場咧，我哋將佢應用喺醫療界嘅話咧，咁我哋又會有幾樣嘢要留意啦。第一樣咧就係非入侵性，即係話咧唔可以唔同 X-ray 係入侵性嘅照射會殺啲細胞㗎。咁呢個我哋係非入侵性嘅。唔會熱嘅，唔會發熱嘅本身亦都係冇輻射。咁呢個咧係我哋有其他嘅report research 去睇到。咁雖然係咁樣，但係佢因為磁場一個嘢咧，你係睇唔到嘅嘢啦。但係咧佢有一個滲透性喺度，滲透肌肉啦、韌帶啦、軟骨啦，同埋有骨骼組織啦。咁所以咧可以產生好多嘅支援俾人嘅身體。咁除此之外咧，最主要作用咧，佢係能夠啟動個身體自我調整嘅機能，即係話我哋人咧本身嘅身體咧係有啲修復機能嘅，即係譬如你整傷咗佢會埋口會好。咁但係當你因為你某啲嘅障礙或者年紀方面咧，係會呢個機能咧係慢慢係減退嘅。咁而家嘅一個後生狀咧，可以幫你去調節你個機能，等你機能再重現嘅話咧，你就會好得快啲會係。身體係會健康啲，同埋嗰啲血氣運行得好一啲暢順一啲噶啦。咁所以喺右邊睇到大家係促進循環啦，支持細胞能量，好似 charge 你啲細胞咁啦自然修復啦如果你係傷咗嘅話，佢會提高嗰個修復能力啦同埋會助你營養吸收，同埋提升你一啲輸出度。即係話如果你痛症嘅話咧，呢個係能夠減到你個痛係相當大嘅程度。咁我哋睇下一啲實例嘅咧，我哋一定會見到會知道噶啦。好啦，咁泰克磁呢度咧，另外一個科技除咗 PMF 咧之外咧，泰克磁咧係咩嚟嘅咧？咁喺大家上網有去查到嘅，係一個頻率。咁如果大家拎個音叉兩左右手一個，將個左手音叉拍張台，佢會嗡嗡聲啦。咁你發覺右手嘅音叉咧係會一齊震動嘅。點解咧？呢個我哋叫做共鳴共鳴效果，即係話咧，如果呢個 terahertz 我哋喺用一個咁嘅技術嘅話咧，會刺激你嘅裏頭嘅細胞產生一個共鳴效果一個叫咁嘅作用啦。咁能夠係將你啲細胞嗰個能量係提高，或者係從而得到嗰個活化嘅效果。咁所以嚟講，泰克磁咧波長咧就係3至3000毫米。咁呢個咧係喺一個大約 between 呢個微波
同埋呢個遠紅外線。咁大家可能聽過好多遠紅外線產品，而家 market 賣緊啦，係幫到你行氣活血等等啦嚇。咁我亦都代理咗其他牌子嘅一個咁嘅產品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喺別村中間，係一個非常安全一個頻率嚟嘅。咁大家聽到好多話喺大陸講啦，叫咩接地氣等等呢啲咁嘅名詞咧，咁其實咧都係發覺係一啲長命嘅地區咧佢哋係有個特質，佢哋係嗰個泥土啊、稀土啊，產生一個咁嘅低頻率咁而令到啲人咧係長壽咁所以叫做接地氣，佢哋踩地下即係話其實接觸到呢啲稀土同埋啲嘅低頻咁呢個 PAX 亦都會係活化細胞啦同埋你改善血液循環㗎。咁我哋一陣講講你佢點做到，同埋嗰個效果點樣咧？咁而家睇右手邊咧，我淨係遮住咗添翻轉頭先咁三大呢個 sorry 跳來跳去係三大事實咧咁我哋好多證據都睇到佢咧係能夠激活細胞啦，強大大腦同埋神經功能啦。所以嚟講咧，睇實驗咧係喺我哋啲報告咧 research 係喺呢個老人痴呆柏金遜嗰方面支援大腦情緒健康啦等等啲嘢好啦，咁亦都喺最大 concern 喺呢度啦，我哋係特別提出啦除咗好多國家之外咧，美國 FDA 已經係批准咗噶啦，加拿大亦都攞到認證噶啦，咁而香港咧亦都喺不斷喺唔同嘅國家攞緊認證，香港當然冇問題啦咁而亦都好多香港譬如中文大學醫院啦、威爾斯親王醫院啦等等咧，都做緊好多嘅臨床實驗喺度加強佢日後嗰個可信可靠性同埋一個等等，咁但係下邊咧亦有啲來源資料來源，大家可以 search 到睇嘅。咁如果需要嘅話，亦都可以問我攞嚟睇嘅咁以往嘅話咧，好耐之前啦，咁就而家醫院都用緊咧。你見到 PMF 個裝置係咁大部嘅咁呢啲係相當銀碼相當貴啦，同埋咧佢個力度相當強。咁所以嚟講咧，你去如果係有啲康復者喺醫院做嘅話咧，佢哋係要一個禮拜只能夠做可能1次2次，咁亦都費用非常之貴嘅講緊咧喺加拿大咧做一個咁嘅機做一次咧，大約係250至300蚊加指導嘅費用嘅。咁而家喺我哋將呢個科技公司係將呢樣嘢咧係將佢做到一個普及化，同埋將佢個調咗佢嗰個頻率各方面嘅嘢咧，適合喺普通嘅情況之下用去保健就咁呢個亦都係證明俾大家睇咧，喺我哋咪列晒出嚟係好多好多嘅，呢啲係一啲加拿大clinic 包括喺 Broadway 咁大家熟喺度知道喺downtown 喺我哋啲其他嘅省市咧，一啲嘅clinic 咧係用緊呢個 PMF 嘅機去做嘅，包括多倫多嗰邊咧亦都咧包括美國嗰邊亦都相當多嘅咁因為我哋喺加拿大咧，我哋就 search 咗加拿大部分嘅資料俾大家睇。好啦，咁我哋喺我順住講啦其實已經跳過，可能呢度有少少快咗咁咧就係當呢個 PowerPoint 咧，我哋係幫我哋啲客人咧嚟到我哋公司我哋咧係唔係好似一般嘅資料公司係叫佢買啦，你買啦，買啦 sell 佢買咁我哋係請佢上嚟係免費測試咁呢一個而家做緊呢個測試呢個女仔咧就係好年輕17歲好似冇記錯Joey OK 應該17歲嘅少女咧，咁佢身體好好，咁所以咧我哋係揾一個其實記得見到紅點光嘅咩嚟嘅，係知叫做他筆嘅電嘅他筆，電嘅他筆係做咩？大家知道如果做電器嗰啲我哋睇佢有冇電量咁呢一個係好微嘅電量，都可以令到佢着咗燈。咁嘅話咧，當我哋開個機器同佢做一個一個 cycle 嘅話咧，係20分鐘啦。咁佢踩住一個咁嘅板，我印俾大家睇個板啦。咁嘅話咧，我哋就將呢個筆咧係等上去個唔同位置，一腳啦，喺中間有一個人嘅中間部分，手啦、頸啦同埋頭去睇睇咁你發覺咧，當佢個健康係正常，冇 blockage 嘅話，即係話冇阻塞，血管冇阻塞係暢通嘅話咧，淋巴啦同埋血管咧，咁佢呢個燈係着得好光嘅，去到無論去額頭、頸、手腳都係好痛。但係咧，我哋邀請上嚟嘅話咧，我第一個邀請我最記得，我係初接觸呢個機時咧，我邀請晒所有有痛症、我好痛嘅朋友，包括第一個啦，我最記得係脊椎移位嘅。
嚇。喺香港個診所咧係做咗個支架喺個腰度撐住，出街係要撐住嗰個支架出街嘅嚇。咁咧佢係非常之痛，咁行路都要打緊咁樣啊。咁咧佢就第一個係上嚟公司試一部機，咁試完之後咧，佢發覺佢痛減咗超過一半嚇，好舒服。佢話舒咗好多。咁於是係連續嚟做咗幾次之後咧，佢就係買咗呢個機。咁而家咧佢非常開心，佢講俾你聽，我佢連啲舊患嘅痛症咧都係冇咗即係唔痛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唔係佢講啦。佢話我啲朋友啊，同一齊食早餐時，見我咧行過去嘅時候咧，佢話：哇，乜你行得咁爽啊？咁樣嚇。咁事實上咧，個人咧如果痛嘅話咧，一定行得唔爽嘅；唔痛嘅話咧，就一定爽。咁亦都中醫有講啦，就痛一定係你不通則痛嚇，即係你啲血脈唔通嘅話咧，就會痛噶啦。通咧就不痛噶啦。如果你通嘅話就唔痛。咁呢個咧亦都可以睇到。咁喺呢個同樣嘅測試喺年紀大啲嘅人嗰度做，有咩分別咧？咁可以喺口講俾你聽啦，唔需要擺佢出嚟啦。咁我自己都係比較年紀大啦。咁嘅話咧，係我哋做咗之後咧，第一個咧腳一定通嘅，因為腳都行得多，咁所以腳咧，我擺我腳同膝頭哥咧係會好光嘅。但去到手咧就好陰暗啦，去到個頭咧開頭係直頭好暗唔光，甚至好多人都係。咁但係都做咗一段時間呢個咁嘅用咗呢個機器之後咧，咁發覺咧我而家喺過去我做咗大約係一個月到啦，一個月到啦。咁我個頭、手、頸全部都通晒，即係話啲燈都着晒，好似一個年青人咁上下啦。當然個頭冇咁光啊，個頸冇咁光，仲需要即係做一段時間。咁嘅話咧，我自己本身冇痛症，所以嚟講咧，我就只係覺得做完之後咧，我覺得我隻腳好暖。但係摸一塊板咧係凍嘅嚇，但係我個人好暖，咁呢個暖嘅程度咧係 keep 咗幾個鐘頭咁耐。咁有啲人咧喺各人唔同啦，咁有啲人咧覺得話成日都暖嘅嚇。咁咧就係呢個機係 circuit 到你嗰個裏頭嘅血液同埋淋巴啦，咁所以令到你咧係自己產生熱能，就唔係喺外邊好似做桑拿、焗桑拿或者係沖熱水涼將啲熱傳上去身體，而係咧佢喺內部產生嘅。咁即係換句講咧，如果做一次20分鐘嘅過程咧，大約咧相等於你做咗2個鐘頭嘅行路咁所以嚟講咧就睡眠咧會好瞓好多同埋咧個人咧嗰個一陣睇下啲其他嘅資料咧，你會發覺咧係幫助到好多方面嘅情況都改善嘅。咁而家咧，亦都啲係資料，大家可以睇到，跟個 link 咧可以睇到㗎咁威爾斯親王醫院啦，喺沙田啦，中文大學醫院啦，咁佢哋喺個骨科同埋創傷外科咧，係做緊一啲嘅醫療臨床嘅試驗啦。咁佢哋招募咗60個嘅膝蓋有問題嘅要換一個膝頭啦要換膝頭啦嘅人咧去做。咁有一批咧，一半咧係用呢個 PMF 個加埋運動治療啦，另外一半咧係普通嘅啫咁而係發覺喺2個月之內咧，佢哋嘅分別啦。咁原來發覺用咗你 PMF 呢個臨床試驗嘅話咧，佢哋係會 improve 咗佢哋嘅行動佢哋嘅腳嘅力咧係增加咗有大約係20% 左右啦咁而佢嘅痛楚咧係減到大家30% 到嘅即係行路時候痛咁當然係根據佢嘅 report 去睇啦。咁大家要有興趣嘅話，可以睇呢個 link 嘅兩個 report。咁亦都係啲新嘅比較近期啲嘅一啲臨床試驗。應該仲有啲嘅唔緊要啦，都做。咁咧呢啲係呢啲真實個案啦，呢個係喺香港嘅我哋個帶過嚟香港嗰位前輩啦喺香港時係遇到呢個client，佢喺當時係買部醫部機喺上面。咁大家睇到咧，佢開頭係動拐杖嘅咁我哋睇嗰條片啦，佢喺用咗半年之後咧，右手邊嗰個係同個人嚟㗎佢行動咧係好咗好多啦。咁而家左邊咧，佢係一路係擋大仗前半年之後咧，佢用咗咧，佢大讚呢個產品係個效果嘅當然呢個。咁我而家再睇其他案啦。咁佢咧除咗喺呢方面咧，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實驗，我哋睇睇啦好多嘅實驗啦。咁呢一個咧
就係亦都係一間醫療集團啦，去做一個嘅測試咧。咁佢喺30個受訪者咧係高血壓嘅嚇，大家做咗12週咧，咁佢嘅血壓咧係顯著下降嚇。咁而係咧我自己都做咗嚇，我自己本來咧平時咧140幾啦，咁用個機之後咧，而家好正常咧，又係落得120幾啊嚇。咁係對我個血壓咧係好明顯咧係 improve 到係一個好好嘅 level。好啦，咁點解會幫到你血壓咧？幫到你啲其他嘅循環咧？咁大家睇下呢個圖啦。咁呢個圖咧喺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喺左手邊嘅圖嘅右邊嗰張咧就係一個正常嘅血液啦，嗰啲血小板喺個血裏頭流通嚇，係 after 呢個 PMF 即係或者正常。喺左手邊嗰個咧就係一啲年紀大啦，咁開始擠塞啦，啲血小塊咧係凸起晒。咁而每一個血小塊咧佢應該係帶4個氧嘅。咁而喺左邊嗰度睇到咧，因為年紀大或者某啲問題咧，係一路開始凸起，咁所以你個養分係不足嚇。咁而用個 PF 同一個咁嘅 therapy 之後咧，啲血係散翻開嚇，咁而係流動暢順。血點解流得唔好咧？會 blockage 咧？通常2個原因嘅，一係好結係嘛，好結咁啊流得好慢啦嚇，好似熔岩咁啦流得好慢。另一個咧就係你啲血管有啲阻塞嚇，譬如一啲血管嘅壁咧係有一啲嘢積咗喺度，咁所以咧令到佢係擠塞，咁所以咧你嘅心臟咧需要好大力去壓啦，係嘛？咁所以血壓高啦，因為要幫啲血運行嘅話咧，你要更加大嘅力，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咧，你血壓係會高嘅。咁但係做咗呢個 PMF 我睇右手邊嗰個，我哋睇個圖片啦，我哋用一個顯微鏡去睇啦。喺左手邊係擠塞嘅時候咧，喺右手邊呢個你見到咧，佢流通咧係當佢用咗呢個 PMF 之後咧，好明顯咧係改善咗個流通量。咁呢個情況之下咧，你血壓咧係會相對地跌咗落嚟。咁咧呢個係最近啦，我哋嘅叫做同事啦嚇，我哋個 teammate 咧，咁佢本身咧就係有呢個糖尿病嚇，咁呢個係二型嘅嚇，咁即係話咧佢係一個傷口，呢個喺佢去最近去旅行咧嚇，俾個蚊咬到，佢拗咧就變咗大笪。咁喺以往嚟講咧，佢要成幾個月先可以康復嘅嚇，先會好翻。咁但係咧用咗我哋而家個產品，其中個產品咧，亦都係呢個 PNF 嘅產品咧，我哋有幾種嘅，一陣睇睇下。咁係過咗原本2號過咗5日之後咧，佢已經結焦啦，呢個難以想像，覺得係好開心，因為未試過咁快可以喺幾日結焦嘅。喺10號咧，再過咗3日咧，已經係甩焦啦嚇。咁到而家咧，已經得翻個印度係基本上好翻晒啦嚇。咁你見到咧，以往係幾個月先發生嘅嘢咧，而家喺幾日之間咧就已經係發生咗嚇。咁所以呢個佢又係一個而家好嘅擁躉。咁另外咧，同一個產品咧係佢哋係有一個血糖1型啊，呢個係一遺傳性嘅嚇。Libra2 嚇應該係嚇 B-cell Libra2OK。佢食完飯咧個血糖大家有經驗啦，咁大家好多見到就係有手拮住粒嘢咧，有個手機 app 咧睇住佢啲血糖幾升幾高低。咁嘅話咧，呢一位嘅亦都而家參加咗我哋個計劃㗎，買咗呢個機。咁佢咧就係食完飯咧就會飆到10點幾嘅嚇，10以上嘅。咁跟住咧佢就會食醫生嘅藥啦，佢就會跌翻去大約6度，咁血糖由6至10嚇，上上落落咁樣啦。咁佢用我哋嘅產品其中一種咧嚇，咁每日咧係做20分鐘度啦。咁佢食完飯咧特登佢試下呢個機個效果點樣，唔食嗰個藥住嚇。咁然之後用呢個機去試咧，佢居然發現咧佢嗰個血糖咧跌到係未試過低過6㗎，而家係5點幾嚇。咁連續咁啊一次咧唔可信啦。咁於是佢打電話俾我哋已經有個22年嘅註冊護士喺香港做咗嘅咧，咁就做一個我哋嘅即係一個顧問啦。咁就解釋俾佢聽。咁咧就係話你唔好減藥，唔好停藥，你一定要咧做多一段時間，而要將啲資料咧交俾你嘅醫生，由個醫生話俾你聽點樣做。咁於是咧佢連續做咗喺一段時間嚇，好似應該有個幾兩禮拜啦。咁而係將資料咧交咗俾佢嘅醫生，家庭醫生咧係叫佢可以減藥啦嚇。咁呢一個係個實例嚇，亦都係我哋活生生最近呢個禮拜見到嘅例子。咁亦都佢拎咗出嚟俾我哋分享。
咁除咗之外，啲 PMF 咧見到咧就係右手邊呢個就係嗰成套嘢啦。咁啊見到一個板咧就擺地下，兩隻腳踩上去，開着佢咧20分鐘嘅過程啦。咁當然有度數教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係會用到時會 advise 睇每個人唔同咧，建議用咩度數啦咁而係去調整嘅唔好貪心運動唔可以做得太多嘅適當就夠噶啦，喺唔同年紀。咁喺佢嘅左手邊咧有兩個附加件啦咁呢個附加件一個有隻手咁樣咧，3手指咁樣咧，呢一個係做啲關節啊、手架、腳啊等等嘅地方咧，係一個特別嘅位置咧，去幫你加強嗰個恢復能力或者係治癒嘅。咁而喺最左手邊嘅咧，女士真物啦，做面嘅，可以收緊啲皮膚啊，幫你啲面嘅血循環啦去做。咁佢有埋一個 EMS 啦，咁 EMS 咧就大家知道啦，喺美容界咧係我哋做一個皮膚嘅美容嘅咁佢有咩好處咧？亦都有個好處咧，就係證實咗噶啦咁咧就係做一個生髮啦。咁呢個圖下邊咧唔係我哋做嘅，係一個出邊嘅集團做啦。咁上面有個名喺度啦JCD 呢個Dermatology一間咁嘅 clinic 啦即係做醫美嘅 clinic 咁佢係用咗23個禮拜做咗一班人咧睇幾多個人先有冇寫添應該有寫喺度咁而經過23個星期之後咧，咁做咗數出嚟咧，佢哋嘅頭髮增長咧係多咗23.93%，即係大概24%咧嘅頭髮去生長咗出嚟咁呢個係幫助頭髮係其中一個生長，亦都係一個佢嘅好處。好啦，咁對血管好啦，咁我睇一啲靜脈曲張啦咁通常我都企得多啦，尤其是我亦都有啲客係做酒樓啦啲經理咧咁老闆都係所以買咗好多咁咧佢哋就係企得多咧，見到血咧血管後邊係出嚟，咁當然啦嚴重咧係亦都好痛咁你而家左手邊個咧做咗係7次喺10天之內咧係改善咗相當嘅成績佢哋嗰個腳嗰個靜脈曲張嘅情況。咁右手邊亦都係做一個月效果啦，原本又係好緊要嘅地方咧變成一個比較上正常啦。當然佢唔可以醫好你佢只能夠幫你做到一啲矯正或者係預防或者係減低你嘅痛楚嘅作用啦咁唔可以做完之後冇咗呢個情況嘅唔會醫做完之後冇咗糖尿病嘅。咁喺呢度亦都有一啲水腫啦，水腫最快，亦都試過親眼見過喺20分鐘之內咧，啲水腫嘅腳咧係啲水腫會退晒咁我亦都因為同時見過好多咁嘅情況咁亦都會效。咁除此之外咧，一啲皮膚比較差嘅咧，踩咗係2個月咧，見到咧手腳都係好大度程度嘅改善。好啦，咁我哋唔好集中講太多啦如果大家攞 reference 咧，我好多 reference 俾大家睇到有影片有好多佢哋自己出嚟講等等嘅嘢咁就最主要咧我哋呢個機係唯一係專利咗，將2個科技夾喺度，係從未有其他公司做呢個情況，亦都將佢變咗個家用一個咁嘅模式去推廣。咁就係一個 PMF 啦，同埋加呢個太克池啦 ，pH 叫 terahertz 啦，一個協同嘅作用咧，我哋1+1係大過2呢個效應啦。咁一個咧係負責激活我哋身體嘅修復能力啦，第二個係幫我哋疏通，即係將我哋 detox 我哋嘅身體裏頭嘅廢物通佢啦。咁佢可以咧改善新陳代謝咧，疏通嗰個血管同埋淋巴循環啦，舒緩不適啦、痛症啦活化細胞啦，等你個細胞更加有能力咧，更加有活力咧，改善睡眠啦。咁呢個係亦都好多人都感覺到啦，就係話瞓得好咗，因為你係會比較攰啲，容易都會等做咗運動。咁除咗嗰隻見到個機咧，我哋仲有一支叫做 Vitality One 咧，咁係一個集中，亦都用同一個科技，係集中一個點去做啦。咁我太太都試過佢膊頭咧係非常之痛，肩胛成日都要貼膏藥啦，好緊嘅。咁就用呢個集中嘅咧，係可以佢有一個風力吹出嚟咧，加埋呢個 PMF 咧，係對正你嗰個位置咧，去幫你去將佢即係叫做痛啦、痛症啦舒緩不適啦，同埋提升呢個循環。咁呢個係相當之快脆有效嘅，好多人做過都覺得非常之係奇妙。尤其是咧一睇落嚟啦，
呢一個咧係真人真事啦，係我哋嘅香港嘅阿頭嗰啲啊，咁佢係過嚟揾個畫最近，咁佢帶咗呢幾個圖片過嚟俾我哋睇。佢咧就去呢個旅行咧，喺旅遊巴唔小心啊，喺個旅遊巴個梯好高啊，跌咗落下邊，咁就卡到隻手啦，見到成笪係瘀晒，啊，非常之痛嚇，大家都可以想象到啦。咁佢係就用正話嗰個吹嗰個儀器咧，係吹隻手啊，幫佢散瘀同埋通啲血管啦。發覺喺3日之後咧就變成咁樣啊。咁佢打埋手機啊，佢當時第一日發生嘅時候係點樣？而家3日之後咧變到係咁樣啊。咁啊5日之後咧，你發覺係整嘅手近住手額嗰度咧，個鏈嗰度咧係仲有少啲黑瘀咧，係未去，但係成隻手基本上已經係好翻晒啦。咁呢個係亦都係好神奇，冇食藥，冇搽藥膏嚇，吹咗5日嚇，每日吹20分鐘嚇。咁呢啲係啲冇啦，因為我哋香港嗰啲即係叫做咩做啊？咁呢啲係一啲我諗我就喺度 skip 咗佢啦，因為一啲客戶用咗之後膝頭痛啊，講佢有咩好處。咁而家嘅產品咧係主要咧係有呢幾樣啦，啊，包括最流行咧而家就係最新出嘅呢個叫生命之光啊，即係個太克磁附加 PMF 脈衝磁場嘅養護儀喺左手邊呢個，佢會有一個 PMF 同埋一個風嘅吹力，同埋一個遠紅外線咧，係幫你去打通啲血管啊、循環啊、淋巴等等。第二個咧，我哋就係重點啦，而家係 P90。所以套裝咧，而家賣得最好嘅，因為呢個係比較時間耐一啲啦，咁同埋比較全家大細都用啊。咁另外右手邊咧有一個係甩脂儀啦，就係話咧，亦都係用一個 PMF 同埋一個紅外線遠紅外線科技咧，係瘦身啦啊！咁箍喺條腰度咧，佢能夠幫你消脂啊。咁啊，Joey 用緊我哋個 business partner，咁但係佢講俾你聽嚇，有啲時候咧，你睇到佢可能或者過2個月咧出嚟唔同咗啦。阿 Joey 係咪啊？OK，咁我哋嘅產品咧大致係講完啦喺度啦。咁就係主要係2樣嘢，一又話係呢個產品咧係個新嘅科技嘅結合而係其他嗰啲雖然有咁嘅科技咧係唔同嘅模式，咁而家用到去到一個去家用嘅模式。最主要係非入侵性，因為我代理嘅產品咧，我都好小心咁我其他嘅產品咧，我一定係要全部係天然成分唔會有 chemicals 啦，或者非入侵性咧等等安全嘅標準咧，我先會係選佢哋去推廣嘅。咁呢個產品咧係非常之好我都唔相信本來話俾你聽半信半疑咁我第一個客人除咗個就係講脊椎移位嗰個咧，第二個用植物曲張請上嚟啦今日佢上嚟 office 都追見過啦咁咧佢亦都係非常之好。咁除咗之外，亦有一個放射治療師咧，佢一嚟到咧試咗之後咧係買咗2套咁呢我頭4個客人咧，令到我對呢個機好有信心好啦，咁就係大家有冇問題？而家可以開始我哋嘅 Q&A 啦對產品問題先，跟住講少少關於 business 嘅嘢商業嘅嘢。有冇價目表啊？價目表咧我公價，因為全球發售咧係環球嘅價錢咁嘅話咧正話中間嗰套咧P90 Plus 咧係第2代嘅咁已經出咗3幾年嘅啦咁第2代咧呢個係標價咧係1500美金成套咁咧就係運費咧就環球運費咧係150蚊 10%， 咁即係話1680蚊咧係送到環球任何地方去到你屋企。咁而嗰個腰帶咧嗰個係1000蚊係嘛？最應該加埋運費1100蚊加10%運費。咁而係阿 Henry，頭先你見到嗰隻手咧好紅好瘀嗰個咧，咁佢係 Henry 嚟嘅，我識得佢嘅。咁嗰個我哋叫做我哋叫火神吹。咁嗰部咧就係600蚊，咁加埋運費就660蚊美金。係啦，咁注銷呢3個產品咧，而家係市場最受歡迎嘅。唔好意思，我頭先聽唔到嗰個火神槍幾多錢啊？ 600蚊，再加多10% 運費，660蚊美金。
其實我想補充少少咧，咁其實我哋見到嗰個火神槍，佢用嘅 technology 就係用 PMF 同埋用鈦克瓷。咁你會見到佢喺表面上邊，佢只係用喺表面上邊用呢兩種嘅technology，就已經可以將佢嗰啲原本係好紅嘅羽塊，係一路一路咁樣可以喺極速短時間裏邊消退。其實當我哋踩住嗰部機 P90Plus，其實佢喺身體裏邊血管正正就係做緊呢一樣嘢。當你想象一下，你個血管老化硬咗，裏邊有 cloggage，而呢部機佢用脈衝磁場加鈦克瓷喺裏邊一路軟化你嘅血管，增加彈性，再加埋將你已經黏連嘅紅血球彈開，等你個 flow 喺一個 pipe 裏邊，你嗰啲血管係能夠輕鬆咁樣走過嘅話，你就可以相對地減低咗你嗰個嘅中風機會啦，或者一啲痛症。係冇錯。而正正呢樣嘢，你喺入邊係做緊，而頭先喺我哋表面咁表面嘅時候，你都見到佢係去得咁快。其實佢係長遠嚟講，一路一路咁樣 improve 緊我身體狀況嘅。係咁再講咧，我喺依兩個時間，6月至到而家8月幾啦嚇，6月、7月、8月2-3個月時間咧，我見到無數咁多嘅客人同埋 case 啦嚇，咁好多謝阿 Joey 啦，佢就係幫我處理好多嘢，咁嘅話咧係得翻嚟嗰個 comment 咧係好好，點解咧？因為佢極快見效。好多痛症啊，尤其是有問題嘅話咧，佢係好短時間係解決到，所以令到我呢個產品咧係而家係非常之紅。其實喺香港賣得好好嘅，已經喺香港啊，喺國內啊，甚至喺開始嚟講，其實美國開始咗嚇，加拿大係好新啊。咁嚟講咧，加拿大我哋算係好早期嚇。咁所以嚟講咧，就係我哋所以而家一日賣好多嚇。我諗阿 Joey 知啊嚇，我哋而家講緊咧。係好多人上嚟不斷試驗，最好處就係話你唔使即時相信先。我講完咁多好處係咪㗎？你啲影片係咪真㗎？咁我話俾你聽，我啲影片係全部真嘅，有好多亦都係我自己親眼見到嘅。咁你唔信唔緊要，最緊要咧，你如果有覺得有需要嘅話咧，你上嚟我哋任何一間體驗館去試。我哋加拿大有啦，喺美國。有啲地方有啦，咁就而家其他我而家同阿 Vincent 傾緊話，Vincent 可唔可以幫我喺加州度LA 都有㗎嚇，國內有更多啦，國內有同埋香港有8個點啦。咁點樣做法咧？咁其實呢個 business 咧係一個 business，亦都每一位賣家咧買咗之後咧，其實都係我哋嘅會員，佢亦都係因為會員咧，即係等於你簽信用卡都有回贈嘅。咁每個會員咧，其實嗰度有回贈，即係話咧，你做咗會員之後，你買到之後咧，其實每喺我哋個 tree 喺個 team 之下咧，有啲嘅活動一路係增長嘅話咧，其實係有回贈俾每一個買家嘅，每一個都有嚇。咁即係話咧，你會陸續收到一啲回贈。咁呢個係一個 system，我因會略略好簡單咁講，我唔想講太多係 business 方面嘅嘢啦。呢度主要大家咧就係話對呢個機器有冇信心，有冇興趣去試。最緊要，咁我哋咧就會安排，因為你就咁買又買唔到，你一定要有一個叫介紹人referral 呢個 system 啦，你要入會等於啦。咁同出邊嘅好大程度係唔同啦。出邊入會可能係咩種咩奶粉啊，種菇啊咁樣，主要種金都好啦。咁呢啲係啲冇實質嘅一啲嘅甚至係虛構嘅 business 啊嘅呢啲咁嘅直銷 business。咁而係而家喺呢個 market 咧，其實好多係一啲直銷已經係改變咗以前個概念啦。大家如果概念以前，喂，直銷嘅嘢梗係貴啦，梗係唔好啦，梗係專業處理嘅話，而家個係已經唔同咗啦。而家咧係直銷咧係個作用係減少咗喺中間嗰個trader， 即係 wholesaler 經過俾 retailer 又係鋪又請人，好多嘅 cost 成本，一件嘢個成本唔係咁大嘅時候出到嚟嘅時候咧，係令到個價錢已經係up咗好多唔同咗。咁而家直銷嘅咧就係將呢啲中間嘅成本或者一啲咁嘅利潤咧，係將佢變成一個回贈啊，一個叫做 bonus 啊，獎金啊，就俾呢班真係用家，你用過好，你介紹俾人，唔係我話俾你聽，叫你買你就買。咁嘅時候咧，呢一個係好均真嘅一個例子，就係話，所以佢做得咁好喺個市場。希望略略3言2語解釋咗呢個機本身唔係一個騙人嘅嘢嚇，咁而係一個係好實用嘅。咁而以呢個價錢咧，你有啲人話喂貴喎，係咪先？咁係咪貴咧？
但係如果對健康嚟講咧，同埋你睇到個因睇落其他嘢嘅話咧，係相當便宜有咁好健康，我可以哇喺瞓覺瞓多每晚瞓多幾個鐘頭，爭好遠喎，係咪先？你錢都買唔到，或者我啲痛啊，而家冇咁痛，好似我啲朋友咁講俾我聽，係非常讚賞添佢自己介紹好多朋友上嚟，咁呢一個咧係活生生嘅例子就令到就話俾大家一個信心。其實 Thomas 可唔可以容許我有2分鐘分享一下點解我哋會係呢個好重要係 Zoe 你點解會做呢樣嘢咧？我問下你啦，訪問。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做開 business 嘅人嘅，咁我前期咧，其實我而家都係我揾緊一間multi-million dollars 嘅 concierge company，咁就喺大灣地區同一啲嘅發展商合作，就係主要係做嗰啲保安啦，同埋一啲物業嘅維修。咁到3年前咧，頭先提過啦，就因為 BMola 嘅緣故，即係空氣殺菌機。我知道好有用，咁亦都遇到阿 Thomas，所以我哋就成立咗 Helpo 啦。咁但係點解我哋市面上有咁多唔同嘅產品，我哋特別係我自己咧係咁 into 呢樣嘢咧？好老實，如果我哋係為咗做生意，為咗賣嘢咧，市面上可能有更多唔同嘅產品可以賣，或者個 profit margin 更好。但係對我嚟講，嗰啲唔重要，最重要就係到底呢部機幫唔幫到，係咪真係有用？我本身咧係一個有3個女嘅媽媽嚟嘅，咁我最細個女咧，佢今年就係15歲，咁但係佢由5歲開始咧，佢就有一個好嚴重嘅類風濕關節炎。咁個嚴重到咧，就係佢要細個嘅時候咧，就要打啲cancer 針喺個身體裏邊，係要抑制佢嗰個 immune system 去 joint attack 佢個 joint。咁其實佢而家15歲，過去嗰十年咧，佢由細個開始一路打咁嘅針咧，其實係已經同呢種嘅藥物共存㗎啦。但係好不幸咧，喺年頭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對腳係行唔到路，因為嗰啲水積咗水喺對腳度，喺個 knee 度，係去到一個地步咧，係要坐輪椅，亦都要停學咗差唔多4個月以上。咁又一個 mom 咧，無論你做幾多嘅生意，或者你賺幾多錢咧，你所有嘢你都要停低，因為你要去睇下到底而家有乜嘢可以幫到個女。咁我亦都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底下咧，認識到頭先提到嗰個顧問啦，就係有22年嘅註冊護士嘅經驗，佢名叫 Sue。咁佢就話俾我聽，有一部儀器就係呢個 Only Life 嘅 P90，係專係針對痛症、活化血管、消炎同埋 unclog 翻你身體已經係clog 咗嘅嘢。我自己個體驗就係、我好記得我喺6月5號，因為我6月6號咧，我哋香港 Which 唔係我哋列治文嗰個鋪頭開幕啦。咁我係 desperate 到一個地步，我係要6月5號夜晚黑10點鐘去揾佢哋，我試呢部機。咁其實每一個人你自己都有痛症或者有唔舒服嘅地方。我自己長期我啲腳趾痛嘅，我自己試咗之後呢，20分鐘嘅療程，我一放對腳落嚟，我就覺得非常輕鬆，我痛減咗好多。但係呢個只不過我個人感受，而對我嚟講，我女係重要啲。所以第2日我即刻叫我女，你不如去試一試呢部機啦。喺完全唔知道到底佢身體邊一度係塞咗，或者佢有乜嘢問題嘅底下咧，就係個護士就用咗頭先我哋嗰支趴筆咧，喺佢身體嘅唔同嘅點去試咗，佢係發現到佢喺個 knee 嘅某一個 area 係直情冇光，而呢個係非常唔正常。以一個15歲嘅小朋友嚟講咧，你應該係好光嘅。咁而正正係呢一樣嘢，俾我覺得呢部機 is very different。咁亦都因為咁樣咧，我自己係一個用家。我買咗嚟用，而我女喺過去嗰個零月一路用嘅時候咧，佢係由最低度數開始用，到而家，我係親眼見到佢個 knee 嗰個位嘅水腫係慢慢燒落去。然之後我每一次問佢，阿女，你用完一段時間，你覺得點啊？佢同我講，媽媽我而家冇咁痛啦。嗱，對於一個 mom 嚟講咧，我覺得呢樣嘢實在太過係 is very impactful。咁所以我就同阿 Thomas 講，我話呢樣嘢唔單止係一個 business， 仲係一個係幫到好多，唔單止有身體唔舒服嘅人，甚至乎佢身邊嘅人都會係一個福氣，一個福音。咁所以我就話不如咁啦，我放低我而家 run 緊嘅嘢，我好想我專注係將呢樣嘢去推廣，唔單單因為 business，
而且仲係裏邊嘅好處，再加上個 timing very good，因為喺北美洲嚟講呢，其實特別係加西，我哋係 top 1%，頭1%嘅人開始 introduce 呢部機，而喺美國，以我所知呢，佢哋淨係喺夏威夷同埋 LA 喺西人市場係好 booming，但喺華人市場呢，仲未正式開始。而家我哋喺國內裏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喺大灣區裏邊有好多唔同嘅體驗館，亦都喺度發展緊。即係話，當任何人佢唔單止係一個用家，而且將呢樣嘢變成一個 business 嘅時候，我哋可以喺世界唔同嘅國地裏邊都可以有 support。而 I'm so believe that 呢一個咁好嘅儀器，it's gonna to be crazy 就係咁多。OK，好多謝阿 Joey 分享。我親眼見到佢嘅，佢同我喺公司做咗嘢時，突然間咧就一個電話咧，就係跑咗去醫院度。咁我問佢咩事咧？佢話佢個女喺學校俾人趕翻屋企，因為喺學校吐血係嚴重到咁犀利嘅。咁而家見到個女一路漸咁好咧，咁我都覺得係真係好開心嘅事啊，幫到人。咁而家亦都係我啲朋友喺度介紹上去嘅，用咗啲機之後咧，佢哋個個都係非常之好 comment 翻嚟俾我咧，所以我亦都好開心，好開心，即係向大家介紹個機嚇。咁關於呢個 business 咧，其實係我好特別嘅，咁我一陣會去略略講一講。如果大家發現問題之後咧，我好簡單介紹下其實係乜嘢咧咁樣。阿 Vincent 有個問題係嘛？係啊。嗱，我咧就有啲嘢講，咁但係我講之前咧，我就會stop 個 recording。OK，好嗱，咁我淨係一樣嘢啫。before 我講之前，你哋有冇啲business card 或者咩咧可以 show 出嚟？因為我呢個 recording 會 post 噶嘛，咁佢哋會揾如果佢 interested，佢要揾人咧，揾邊個 contact？你有 business card 可以 show 出嚟啊？抑或你有個我有一個 QR code 嘅，不過咧，如果大家喺組群咧揾到我 Thomas Sir 亦都揾到我啦，或者揾到我公司咧揾到我啲 contact，所有 contact 喺度啊。我而家即刻 show 出嚟俾大家啊，等等啊，大家等等。好啊 ，OK，我揾到啦，卡片啊，我 show 俾大家睇啦，張卡片，我先 share 俾大家先。好啦，大家都見到呢個我卡片啊，大家可以可以隨便影一影啊，可以 contact 到我，上面有我嘅電話啦、WhatsApp 啦、WeChat 啦等等啊啲資料啊。OK，唔該。好 OK。嗱，咁咧我就，OK 啊，我就 close 個 recording 好嘛？好，咁我而家大家影